今日想出車都出唔到啊！早上嚟2個客，晏晝嚟1個，全部過嚟傾桶裝水開新店嘅，做咩啊？出面生意唔好做咩？個個話去賣桶裝水，我咁多條視頻啊，有邊條視頻廣告桶裝水好做㗎？仲要新仔入局啊！哼！唉，真係揾棺材唔知掟。我哋自己有水廠都咁講㗎啦。本來呢一行咧就3分靠勤力，7分靠人脈嘅。人都唔識多個，邊個幫襯你啊？又唔係得你可以賣。雖然我講嘢難聽，係有粗口，但係錢嚟㗎。喂，你靠一個未知數去揾食喎，咁你倒不如去澳門啦，一鋪過，仲要唔使交租添。而家係9月份，仲有3個月咧，阿諸葛亮過嚟佛山開演唱會啊！唱咩啊？唱空城計噶，唱家唱，真係，到時你唔係賣水啊，係賣條鐵啊，所以啊，睇定啲啊。如果你真係錢多嘅話咧，就幫襯我飲下水就算數噶啦，起碼啲錢咧，我賺得心安理得啲啊嘛，係嘛？係咁啊，下期見啦。